杜教兩啊，虎頭幫大哥裏邊瞓緊晏覺，邊個唔怕死行前一步啊？哦，咁即係冇計傾啦。好啊，江湖規矩，隻抽隻，即係一個打一個，唔好諗住犯規啊！揸波衝我個陣出嚟，你個樣咁兇狠做咩啊？諗住抽得贏我啊？我讓你一拳都仲得啦，打我啊！阿嬸你做咩？俺是耕田的。你耕田唔好學人隻抽啊，收皮啊你！有毛病。我哋自己唔啱仲駁嘴，我見阿嬸啊唔係我拗你啊！嗰個矮仔口默默嗰個係你啦，矮啊要認，打下企定，出嚟啊！嗱，我生平最睇唔起啲唔誠實嘅人啊！坐嚟！大富超嗰個白咁沙塵，出嚟！喂，我唔係嗌你啊，伯，我嗌下邊個啊？嗰個僆仔啊，僆仔，我忍你好耐噶啦，出嚟啊！得啦，叻啦！喂，冇個抽得嘅，嗱，你哋自己唔爭氣嘅咋吓？今日嘅隻抽取消啊！佢勒索我。